怪錯佢啊！俊安你好嘛？唔得啦，你真係唔得啦，你開門啦！出嚟啦，出嚟啦！你摸下佢啦，你摸下。呂俊安啊，好賤啊，好賤啊，呂俊安！即係冤冤相報何時了咧？其實伊頓人品不嬲都唔好。我哋就係比較人道啲啦，係正派少少嘅我哋，因為我哋係分析咗你平時嘅喜好啦、飲食嘅喜好啦。有邊樣係我喜好？蟹柳啦、腸啦。咦？點解你唔俾個腸仔我食啊？唔試都啱嘅。我이렇게 만드시면 안 됩니다.我이렇게 만드시면 안 됩니다. 안 됩니다. 절대 안 됩니다. 唔該晒咯，你左手定右手啦？我係右手嘅。嗯。哦。잠시만요. 埋單。埋單咁快，咪埋單。聽講你哋跳舞好叻㗎喎。想點？我想睇 Anson Lo 跳少少。哦 ，I'm ready。但係要學嗰個人。Oh my god！ 哇 ！Oh my god！ 幾好 OK，enough。Very good。Very good。哦。I saw your music video too. Money and Wow！ another one. I forgot the name. Oh my god！ 我同佢做咗個Your solo songs. 呢個。子完前會同我做我嘅手勢啊！我冇諗過佢會聽過 Mega Hit 呢一首歌。所以兩個是멋있어요. Cool, handsome, cool. 你們兩個是 SM. 漂亮, 이뻐요, 아름다워요. 이뻐요, 漂亮.帥, 漂亮. OK. 張面咩料啊？啊唔得啊，三個咋三個。我哋有錢先。嚟，冷靜，慢慢嚟，慢慢嚟，絕招嚟啦！掹佢。OK。我哋呢個絕招好屈機嘅。阿四掹走佢隻馬。冇啦，我哋啦。有啊，咩冇啊？有啊，知唔知？冇，知道。呢個話腳短。所以證明個肌肉大多係冇用，根源都係冇用。因為無奶先係最有用嘅。我哋出名就係無賴。 본인의 운을 올리는 컬러예요. 그 컬러는 핑크색.真係㗎 ！Favorite color，我個應援顏色係粉紅色啊。 핑크랑 굉장히 잘 맞기 때문에 핑크는 본인의 운을 높여준다 이렇게 보시면 돼요. 聽日開始換曬粉紅色。日淨係着粉紅色底褲添啊！그래서 오늘 앤슨 로님에게 마지막으로 좀 전하고자 하는 메시지가 있는데요. 可唔可以問下師傅咧，係咪着粉紅色底褲係好有用嘅？ 팬티도 괜찮습니다. 底褲都係好嘅。真定假？我想問呢個係 for 2025年定係？如果你2025년만我定係一世？ 평생이요. 평생. 你要出粉紅色底褲，我要出發嘅，咪再加我真係我為咗師傅真係我即刻上網買，真係買幾打？감사합니다，辛苦啦。好靚女啊！浸唔浸啊？不如陪我行下街先。大膽啲，大膽啲，諗啫。OK。你試咗咩？哦，你冇做啊！向前咩去啊 OK，好錯。好渣女仲安。Man to hunt you down，得，馮巴是你。
成個 trip 第一次成功攞到免費嘢食，幾啱啊！你啲 fans 都係咁樣去幫你推廣。我哋偷偷地飲啖奶治一治個胃。No， 我唔係叫你作弊啊，我驚你胃痛就拍唔到啦。No， 你個胃有冇興先？講真，我人好興啊，真係治一治好啲喎。No， 咁咪唔公平咯，佢哋兩個都冇。你嘅個嘴白晒，你快買埋個嘴先。你都係紙嚟嘅。你飲咗幾啖水冇晒魅力。OK， 啱啱花姐係話要俾奶我飲，係真係好 sweet 嘅。No， 公平，唔飲，但係可以飲水。啊，真係好辣！火滾！喂！呢個係你哋造成㗎嚇。哇！你哋咪有病㗎！要攞攞豬嘅美腿。呢個 POV 真係對方係浸下，突然間潛咗落個水。咁點解嘅？點解嘅？我想睇。點解會咁樣？我純粹描述緊你哋而家做緊嘅嘢。咁你覺得點解？突然間想潛水。咁就潛一潛水。潛啦，潛落去啦！潛落去啦！係咩都睇唔到嘅。點解啊？唔要。咁你揀咩啊？我揀 Jenny。點解啊？因為就冇人認到。但可能 Jenny 都有人認到你咧。肯定。睇你嘅肌肉都認到啦。睇你甩物，誒呢個係撈撈豬咁樣。好嘅，下一題。我諗你都仲未清楚。等我再講白啲，我真係好憎你，我真係好憎你啊！都敏俊，唔該你以後喺我面前消失，同埋你真係好自私。做咩啊？點解會咁樣嘅？呢個係我做過最自私嘅嘢。大家拍台就好似好食咁喎。Thank you。香港왔어요. 네. 감사합니다.但佢真係好好食。佢皮薄，但係咧佢又有啲煙韌喺度啊，同埋佢啲料好多好充足，因為佢好大嚿啦。同埋啲泡菜係新鮮嘅。由今日開始，就由我盧太忠獨領天下。皇上英明，在下一定會侍奉皇上。今日等我斬殺呢個昏君，我先係嗰個皇帝。啊！做咩啊？你再行前多步，對你無禮啊！盧高忠，快啲出嚟！天下都死晒，留一個人有咩用？你講緊咩嘅？同埋我係話緊點解你今日着粉紅色衫唔俾我着？你夠着好個紅色衫。好色。好興奮，因為人生冇試過可以揸呢啲飛機。呢十日裏面，我覺得有兩個行程係最中意嘅。第一個就係小型飛機 Anson Lo 初體驗啦，我自己好中意高空嘅感覺啦。我覺得呢一個 session 係都令到我覺得我重新又有翻啲力量可以翻香港繼續去面對壓力又好，或者去繼續做我應該手頭上嘅工作又好。咁我覺得係好幫到我嘅，真係。第二個令我覺得最開心嘅 moment 咧，就係 Luigi 斜坡滑車啦。我哋四個一齊好 enjoy 啦，即係冇人驚，冇人 struggle，即係大家都好順利咁樣玩完呢個遊戲。我覺得係最齊心嘅一個遊戲咯，係。可能都係江川鐵道自行車。估到你答
係咩？咁同埋除此之外，其實有好多都好深刻嘅，即係例如執事啊好深刻啦，去樂天世界都好深刻啦，玩酒 game 好深刻啦。其實都真係每一日都有深刻嘅點咯。但係呢個咧最有感覺到韓國文化嘅話咧，我諗應該都係江川鐵道自行車。揀啊嘛，我會揀 Eden。睇嚟同埋風格喺個 trip 裏邊亂噏嘢，都應該都幾好笑。你覺得我哋4個表現點啊？比預期好，放咗好多，好似冇乜後果，開心好多。知道佢可以講好多嘢喺綜藝上，本身想象佢可能好酷啊，而且擺個架喺度，但係入邊全部都講